打扮都要有時間，你叫我除都係有啲需要時間。化少少妝，戴個假髮，着下條裙，咁係啲人全部將啲目光擺晒你上邊。尋日方面我冇問題嘅，因為我哋結咗婚㗎。男男女女加點情趣，繼續有 Kman 李嘉敏教授 Hello Alison，有 Queen Call，歡迎你收睇今集嘅節目，亦都先歡迎大家可以嚟 subscribe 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等我哋逢星期四可以晚上準時見嘅。嗱，今集繼續有 Queen Call 啦，找住機會梗係問多啲關於你嘅心路歷程啦，或者你嘅觀察咧，對於我哋一般可能即係局外人嚟講，嗰個誤差落差有幾大咧？嗱，頭先我哋已經係講到興高采烈，好多嘢咧想透過你嘅節目講嘅啦。不如先講下啦，譬如話我哋整體嚟講，現象係好多人會斟酌住工作機會，去到認為咁你係做得變裝人嘅，可能美國都好多 icon， 你淨係一個 RuPaul 嘅 show， 哇上晒即係啲頒獎台上面咁樣樣。香港又似乎未去到嗰個程度，但係你覺得會唔會都開始滲啲都入到啲主流文化呢？其實我自己嘅經驗上面咧，其實都已經係經驗到係喺主媒體裏邊咧都有啲變化㗎啦。咁我唔可以透露我就究竟係做咗啲乜嘢啦。咁但係遲啲就知，遲啲就知㗎啦。其實如果你有電視你應該睇到嘅。咁好彩就係我演個角色咧，就唔係我哋通常喺香港見到嗰啲好醜化，或者係真係用一個跨性別人士啊，或者用啲非主流人士嘅去做一啲小病咁樣嘅。咁好彩呢樣嘢就都發生緊啦。咁雜誌都其實雜誌我就覺得基本上佢哋好多時候咧，其實雜誌無論雜誌都好啦，或者係corporate 都好啦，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 Queen 嘅或者我哋 drag performer 嘅出現咧，只會係6月，即係國際嘅 Pride Month，或者係我哋香港嘅11月，我哋嘅 Pride Month 嗰陣時先至會有啲 event 做。即係當然其實始終 LGBT 我哋都算係一個小眾啦。咁我哋亦都唔係 expect 話，每個月都你哋要請 drag 咧去做啲慶祝或者 party 嘅。咁但係通常都係去到某啲月份先至會出現。就好似即係你有啖旺季嘅司儀工作一樣。係啦，冇錯。咁我覺得就喺香港嚟講都其實好多 commercial 嘅嘢咧，都會係避免揾 Queen 去做啊，或者我自己希望見到多啲就譬如話啲時裝啦，因為其實好多時候你啲McQueen 啊，嗰啲designer Mugler 嗰啲其實佢哋都可以用 Queen 去做個 inspiration 嘅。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覺得香港嘅藝術眼光同埋佢個包容度可以再大啲，佢真係 show 到其實香港其實咩人都有，其實咩顏色都可以畫到出嚟咁樣。其實我覺得你可以做咯，因為我哋頭先至傾偈嘅時候，發現原來你喺 Gay Games 嗰件龍獅頭嘅衫係你自己做嘅，我以為有 designer 同你一齊合作㗎。其實我對嗰一件衫係好驕傲嘅，因為你應該要啦。我係用咗呢個方法去即係表達我自己一個東方人嘅文化，尤其是獅頭。通常你睇到舞獅係一個 celebration 先至會出現嘅，咁所以其實當生命係一個 celebration 嚟講，其實我就當我着住嗰件就係首先代表到香港啦，代表到華人啦。其實咁第二就係我其實係着住呢件衫去同大家去慶祝一個 moment 嘅，咁樣係。頭先都有提到可能一啲比較私人公司啊，又或者係個考慮嘅因素要多少少嘅工作機會咧，就少啲可以落到去你身上，或者係你朋友身上咁樣樣。其實好多時候個考慮會唔會係因為經常都會將變裝同同性戀聯繫咗，咁佢哋可能多啲呢一方面嘅顧忌咧？我覺得都有機會都係咁樣嘅，因為始終佢哋可能個誤解就係當我哋之前咁講啦，即係變裝嘅就一定係基嘅咁樣，或者佢哋就會好顧佢哋嘅形象咯，即係始終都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好多時候就係揾最瘦最靚嘅女仔去做呢啲嘢或者係全部啲
賣嗰啲化妝品就係全部都係嗰啲啡色嘅眼影。嗯，所以我覺得呢啲一個啡色眼影嘅態度真係要開始去改變下咁樣。係嘅。雖然我今日係啡色眼影，但係咁正話咧都係你講嘅係一啲喺香港嘅經歷啦，同埋感受啦，或者係一啲觀察啦。咁嗱，你其實咧個 performance 有喺個唔同嘅地方嗰度去做嘅喎。咁你嘅觀察，其他嘅社會對 drag 有冇一啲好唔同嘅態度咧？咁譬如我近排今年去過幾次嘅就台灣啦。咁基本上佢哋喺社會上邊咧，我哋嗰一代或者老咗少少一代咧，其實佢哋都好接受嘅。其實佢哋都唔會覺得同性戀係有咩大問題啊，或者有咩大不了嗰啲咁樣。咁但係咧喺佢哋嘅變裝嘅文化裏邊咧，其實係慢慢喺度進化同埋去龐大緊嘅，真係好多嘅。尤其是譬如話佢啱啱都有個台灣 Queen 上咗嗰個 show 啦，咁啊佢好多人都好中意佢啦。咁所以其實台灣都係一個好領先緊嘅一個地方，佢真係話好去踴躍去將呢一個文化咧去推廣，同埋佢真係好欣賞啦。咁或者譬如我哋泰國啦，咁泰國其實泰國呢個國家咧，其實佢都有好長嘅歷史，就係有啲第三性、第四性嘅啲人士。咁所以其實當佢去揾呢啲所謂嘅變裝嘅表演，其實都好容易揾到嘅。你隨家都即係 join 個團啊，其實你都會佢哋會帶你坐巴士去到呢啲場合去睇啦。咁所以佢哋嘅認識同埋佢哋認知同埋個欣賞咧都好高，即係好自然地佢哋唔會覺得呢一個係好奇怪嘅事，或者譬如話菲律賓啊都係啦，或者歐洲都。即係歐洲唔使講啦，其實歐洲超過我哋開放啦，咁其實佢哋都會覺得呢一門係一種藝術咯。拉翻過嚟香港咧，我又想講多少少，因為咧感覺上我會覺得可能香港變裝嘅人唔算多嚇，或者甚至乎係裝前裝後 Queen Kong 同埋 Leon 其實性格上面分別大唔大咧？其實我都成日會講話就係變裝係一個放大鏡嚟嘅。即係佢會將你個性格同埋你個能量去真係放大，咁所以其實我平時呢一個裝扮去演出啊，或者當我有呢一個成副武裝上齊晒咧，其實個自信係比呢樣係多好多嘅。當然首先即係冇得比嘅，咁但係其實性格上我都唔會覺得係好唔同咯。其實係冇化妝冇戴假髮都差唔多咁樣，其實係啊。咁喺尋愛方面咧，尋愛喺香港呢一度會唔會難咧？尋愛就其實比起10年前啊，就易好多嘅。咁就即係譬如話，或者係去翻80、90年代咁，當其時有 AIDS crisis 啦。咁但係同時間首批 drag performer 就係一啲跨性別人士喺啲 ballroom 去做表演嘅。咁其實好多時候啲人就會覺得drag 就係跨性別啦。首先咁可能佢社會嗰陣時社會都未完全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接受。咁或者我哋去 fast forward 10年前啊，或者15年前，其實啲人都會覺得drag queen 好似好奇怪喎咁樣，即係對佢哋有啲怪癖喎，佢哋有怪癖啊，或者佢哋係跨性別啊咁樣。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年代，其實我希望就係啲人就會睇到就係變裝其實係一門藝術咯，一個 performance art 嚟嘅啫。咁尋愛方面我冇問題嘅，因為我哋結咗婚㗎。係咯，所以其實我就因為我好少就會用變裝呢個方式去認識人嘅，因為通常我都中意卸晒妝，用翻自己平時嘅自己去做翻我自己去真係認識人咯。係你另一半係同你真係開始戀愛嘅時候，知道已經有 Queen Kong 呢個身份嘅？係因為嗰陣時我都係做完表演，佢應該睇完表演嘅，咁我就做完表演就係同佢 hello 咁樣去開始認識咯。咁咧佢都知道我其實係屋企係佔咗係一大半嘅衣帽間㗎，所以佢都係知道由一開始都係我係做呢一個行業咁樣。但係佢有冇變裝嘅幻想咧？佢就冇嘅，佢就係一個好 boring 嘅一個陰陽咯，呢啲就係 puzzle 嘅凹凸咯。係冇錯冇錯。但係喺譬如話屋企上面啦，又甚至乎喺睡房三人門嘅時候啦，佢會唔會都有因為知道你係 Queen Kong 啊嘛，
我想你做翻 Queen Con 啊，今晚。我會首先，如果我遇到任何有呢啲要求嘅，我都會 say no 嘅。但係我自己另外一半佢都冇話要求我，因為佢都知道我係最自然嘅自己，就係唔係戴晒假髮同埋化晒妝。因為首先我都唔想將啲化妝品揩晒喺張床上。我費事呢個原因，我費事洗啊！同埋假髮呢啲係會甩㗎嘛，咁樣係，所以我自己就唔會覺得真係有呢個需要，同埋我自己冇呢個意欲去做呢樣嘢咯。有冇真係試過有啲粉絲要求啊，或者有啲即係無名嘅人走嚟同我講，我可唔可以咁樣？其實都會有人聊嘅，係啦，咁我咪 play along 咯，咁啊，但係我真係唔會去到下一步咁樣，因為其實打扮都要有時間，你叫我除都係有啲需要時間，咁但係我寧願用嗰個時間咧去到正題去做實事咯，做實事啦，係啦。嗱，咁你呢個打扮用咗幾耐時間咧？其實今日都算快嘅，其實通常我嘅打扮時間就1個半至2個鐘頭，咁啊呢個係包括係着衫全部嘢嘅。咦，同我一樣啫喎，咁樣都係喎，同我一樣喎。我都化咗7年啦，咁基本上而家呢一個過程其實化妝化面咧，其實45至1個鐘都已經搞掂啦。係，其實好快嘅。咁但係你每次 performance 咧，嗱你都會好想俾人一個真係豔光四射啊，或者驚喜咧嘅感覺噶嘛，咁所以每一次 performance 你需唔需要諗好多嘅事前準備，或者我要用一個乜嘢嘢嘅形象今次去示人咁樣㗎？其實好少我會特別去為一個場合去特別改變嘅，除非我真係講一個故事啦，即係譬如我有一次就做一個好騎呢嘅美人魚咁啊，即係我美人魚除咗之後就硬 pat pat 咁樣，即係我會構思呢啲好無厘頭嘅表演去做嘅，咁但係通常我都唔會特別去 prepare 嘅，尤其是我跳慣舞嘅，其實好多時候有啲人就會問啊，你係咪要你呢隻今日跳嗰啲係咪排咗㗎？其實我唔係，我係即興地咁樣去做啊，就咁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都係一個好實際、好快捷嘅一個人，嗱搞掂啊，嗱翻屋企咁樣。呢啲真係天生嘅 performer。係啊。咁你係幾時真係好知道自己我好想做一個 performer as 我個 career 咁樣樣？其實都可以講都幾細嘅，因為我都係最細嗰個啦。咁通常我喺屋企上面細個嗰陣時個目光都係擺晒我身上嘅。咁我覺得就係我大咗之後，其實出到嚟社會冇人理你係咪最細或者最大㗎嘛。咁所以我就覺得變裝都幾好啊。其實化少少妝，戴個假髮，着下條裙，咁係啲人全部將啲目光擺晒你上邊。咁所以 a lot of the times it's just for the sake of attention。所以我就覺得有 attention，咁我就應該係將呢件事或者呢個場合咧個氣氛咧去提升下，咁所以都有個職責咧去娛樂同埋去表演俾大家睇咁樣。嗱，但係 attention 都有好與壞㗎，即係做得好嘅時候就掌聲啦，做得唔好有咁多人望住你嘅時候就咁樣㗎咯喎。你覺得一個成功嘅 drag performance 應該要有啲咩咧？成功嘅 drag performance 肯定首先喺表演者身上咧，就係你個 polish 夠唔夠啦？即係你有冇真係完全係每個 detail 都係覺得自己係做晒啦？或者你今日個裝扮或者個服裝有冇講一個完整嘅故事？或者我係成日都會講係一個 fantasy，就譬如我今日就係一個 newscaster fantasy，或者喺另外一啲場合就係 businesswoman fantasy，咁或者嗰晚係咪一個 pop star fantasy 咁樣啦？或者譬如話今個禮拜我就要host 一個 Christmas brunch 啦，咁我就要有冇一個 Mariah Carey fantasy 咁樣啦，咁樣。咁第二樣就係同個觀眾真係有個眼光嘅交流啊，即係如果你低頭去做任何事嘅，其實你嗰個氣場都唔大。咁最緊要就係你有冇俾觀眾同你有一個互動嘅機會。
你有冇 include 啲觀眾入去你呢個表演上邊咯？咁啊，同埋就係唔好飲咁多酒，好大誘惑㗎喎，係啦，但係唔好灌醉，因為基本上你 drag 咗咧，係人哋係請你飲嘅，係10個有9個都會請你飲，你喺邊飲啊，或者個吧嗰度你口學下你飲啲乜嘢，係啦，控制下自己咁樣。係自制能力好緊要啊，係要自律嘅係犀利嘅。不過我都好欣賞 Queen Con 頭先講到，即係要譬如話置裝，又甚至乎係打扮一個造型，基本個零兩個鐘，係因為熟咗手，所以整個過程其實我真心覺得咧，同大老倌變身做花旦個過程係一樣嘅。係啊，係啊，我哋有咁長久嘅歷史，其實我都好好奇，其實我哋嘅社會係由邊一點開始忘記咗？其實我哋有任何人都可以做一啲好華麗嘅角色。當然喺一個花旦嘅歷史上邊，就係我哋有個比較 oppressive 嘅歷史啦，即係以前就唔好俾女人去做呢啲嘢。咁但係我覺得同時間我哋唔可以忘記，我哋當初唔係因為唔俾女人去做呢樣嘢，係因為當初純粹係為藝術而出發去接受呢啲比較多元化啲嘅人士啊，或者呢啲表演嘅方式咯。好多謝 Queen Con 非常之精彩嘅分享啊！我哋期待更加多你嘅精彩演出，好嘛？快啲開你嘅 fashion brand 啦！好，或者有興趣嘅，我可以行你個 show。好啊！咁如果你都有問題嘅話咧，可以透過我哋嘅渠道嚟到問啦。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有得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集再見啦喎，拜拜，拜拜，thank you。 Thank you。健康好人生 YouTube 頻道訂閱有賞，送你 ETNet 珍藏版2024年歷卡同精美筆記簿，立即行動啦！